Nights Voyage， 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 Morgan。相信每一個人都經歷過痛苦嘅19年之後呢，大家都唔係過得咁好，因為我哋永久性咁失去咗一個家，因為我哋要喺劫後餘生面對生活各種難題，因為我哋可能會覺得好孤獨啦，最親嘅人或者朋友都好多唔喺我哋身邊啦。1月嘅時候呢，我失去咗一個屋企人，然後另一個屋企人呢，突然之間中風入咗醫院。呢個亦都係我要裸辭嘅原因啦，因為我要奔波勞碌咁樣處理好多嘅問題。但係當刻呢，我就感覺到原來人生都幾無常，所以呢，都覺得係時候應該 take a break，揾下自己究竟想做啲乜嘢先，同埋自己嘅人生係要點樣行。咁呢，我就喺嗰時返咗意大利探屋企人啦，順便呢，就決定去挪威散散心。我從來都冇去過北歐，淨係聽過挪威的森林。我亦都冇睇過呢本書，唔知好唔好睇嘅呢？歡迎有睇嘅聽眾分享下心得。我淨係知道呢，熱帶嘅孩子一定受唔住北歐嘅凍，所以我着得好臃腫，帶住期待嘅心，帶埋悲傷去挪威。夜晚到步嘅時候，我記得地下結咗冰，好跣好滑。我哋兩個手牽手，你扶我，我扶你，艱難咁樣行過每一步。終於放低行李，可以飲一杯熱嘅朱古力。嗰種暖暖嘅感覺，瞬間嘅幸福係用錢買唔到嘅。我覺得大家都應該發掘一下呢一種廉價嘅滿足感，多啲做，令自己多啲開心，反正都唔使成本嘅。等同於好多人中意行山咁樣啫嘛，大自然係唔使錢嘅，但係可以令你心曠神怡。我哋去咗地球最北嘅麥當勞，買咗張明信片，順便食咗個300幾蚊嘅餐，都係普通嘅麥當勞，冇乜特別。我哋住呢個城市呢，就叫 Tromsø 啦，又名極光之城，位於北極圈之內嘅，以為一定可以睇到北極光啦，點知呢，頭頂乜都冇。不過第2日一朝早起身呢，就落雪，我衝咗出湖邊，係咁轉圈，係咁大叫，手機呢就播住 First Love， 好浪漫。我諗我呢一世呢，都唔會忘記呢一個 moment。第2日呢，就坐輪船出海，從另外一個角度睇挪威，眼前一座氣勢磅礴、白雪茫茫嘅大山呢，仿佛守護緊人類，守護緊大自然。我用咗5分鐘嘅時間望住一堆七彩顏色嘅屋頂，不禁想象如果我喺呢度住，生活會變成點呢？當晚呢，我哋又冇得睇北極光啦，因為天氣實在太惡劣啦，係咁落雨。諗住4日3晚一定有1晚會中啦，但係 so far 乜都睇唔到。抱住搏一搏嘅心態 book 咗臨走前最後1晚。本來呢，導遊都係打定輸數，諗住車我哋去芬蘭，叫我哋帶定護照噶啦。點知呢架車開咗出城市5分鐘啦，第一道光呢就開始游緊，再過多20分鐘呢，導遊先生就大叫啦，抬頭一片天空呢都係跳緊舞嘅綠色極光，好大個圓圈。我同啲團友呢即刻落咗去影相啦，之後呢，我就攤咗喺地下。望住星星，望住個天。呢個時候呢，綠色嘅極光呢就滲透咗一啲紫色，好靚好靚。嗰一刻我就知道呢一個係屬於我嘅，由心而發嘅。原來活着係咁好。我諗活着就係呢個感覺。喺呢4日3夜入邊啦，我真係每一日都笑得好開心。日晝雖然好短，但係我哋尤其珍惜。短又點啊？最少我哋精彩咁樣活過。以下落嚟呢，我將會讀出蔡康永先生嘅《情緒太大時，去更遼闊的地方》。情緒係沙堆，唔係山。情緒到咗咩程度係比較出嚟嘅。從我諗我係快樂嘅，到我好快樂，到我真係好快樂。我哋每一個人雖然都冇時常用一把尺去量，但總係摸索緊自己嘅情緒。平時隨口祝人哋生日快樂，年復一年，漸漸心虛，似乎覺得唔夠力，紛紛改口祝生日大快樂，仿佛唔敢講，擔心快樂會太細份。但總唔能夠好似小學生鬥嘴咁樣，將快樂吹得越嚟越大，到咩銀河系快樂、全宇宙快樂去。
喺可測嘅範圍內，老實咁樣探索自己嘅情緒去到咩程度，可以令我哋比較容易轉換心情。關鍵就係明瞭情緒都係一點一滴嘅，唔係一塊一塊嘅，係沙堆，唔係山。快樂可以被我哋先放到一邊去，我哋唔會太想要擺脫快樂。10分嘅快樂定係1分嘅快樂，我哋都好歡迎。且來研究一下悲傷啦，細嘅悲傷都算啦。啱啱買返嚟雪糕跌咗落地下，又唔好意思趴喺地上舐，又或者睇到路邊有小狗淋雨，但係冇辦法停車去幫忙。呢一啲嘅悲傷，好好咁樣體會，更加有助同自己變熟。但係非常巨大嘅悲傷，就好似黑色汪洋一樣困住我哋嘅悲傷，可以點算呢？可唔可以一點一點咁樣縮細嗰個巨大無比嘅悲傷呢？或者你願意試試咁樣嘅建議？當悲傷過於巨大嘅時候，想辦法移到比自己大幾百倍、幾千倍嘅地方留低。當悲傷巨大到冇得商量，試下移動到令情緒變渺小嘅地方。乜嘢係比我哋自己大咁多倍嘅地方？就係大自然啦。隨便抱一棵樹、一粒石就比我哋老咁多年；隨便一陣風、一片雲就比我哋自由咁多倍。懷抱巨大悲傷嘅時候，繼續留喺充滿別人嘅世界，會難以脫身，因為對我哋嚟講巨大嘅，對呢啲人嚟講都係一樣巨大。無常嘅事，對所有人嚟講都一樣無常。呢啲人當然可以提供慰問、擁抱、照顧啦，可惜佢哋同為凡人，唔太可能帶領我哋超越此刻嘅困境。當悲傷巨大到冇辦法商量嘅時候，移動到可以令情緒變渺小嘅地方，可能會比較容易透氣。詩詞嘅內容係悼亡嘅時候，詩嘅最後2句往往都轉移去描述天光雲影、草原或者河流。愛情電影結局好悲傷嘅時候，最後一個鏡頭都係拍向遼闊嘅天空或者星空，因為人間已經無處可去，唯有躲到更加遼闊嘅地方，令自己恢復一啲呼吸。大自然入邊冇表情，但係充滿咗力量嘅種種，多少能夠轉移我哋嘅念頭，等我哋喺悲痛嘅同時，一點一滴咁樣領悟，生命原來就係咁樣，花開花謝，雲朵聚散，季節來去，天地無言。我哋冇辦法成為絕對快樂嘅人，世界上亦都冇咁樣嘅人，如果有，都係夾硬講嘅。我哋要學會嘅係心情會轉換，一粒一粒嘅沙堆出咗喜悅，一滴一滴嘅水匯成咗悲傷。唔使夾硬將悲傷當成一塊嚟咁對付，試下讓大自然嘅訊息、大自然嘅力量滲透又好，吹拂又好，一絲一絲咁樣攬住我哋，慢慢讓悲痛退去，成為唔再困住我哋，但亦都唔會被拋下嘅回憶。如果版權許可，呢一集嘅結尾，我諗會播放把悲傷留給自己。今集嘅時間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